Hong Kong Singer Channel 嘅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歐順希。咁我係一位唱片歌手，亦都係電台嘅節目主持人。咁今次咧特別係想推介一首歌曲，我嘅新歌叫《傾心》。其實話新歌啫，其實佢係一首舊曲，我新唱，重新編曲嘅，亦都係多謝我一位好朋友 Damon Lau 咧幫我編曲啦。其實呢首歌咧係當年我參加歌唱比賽咧係獲獎嘅歌，咁對於呢首歌咧我係好喜歡，咁能夠而家簽約唱片公司咧，我好想將佢重新演繹，將個重新嘅感覺咧送俾大家，咁所以咧希望呢一首傾心會帶俾你哋一個新嘅感覺。